仲有呢套紅木咧，就應該係過到嚟先買㗎啦。哇，好多珍寶啊！搖搖暗暗嘅張凳，阿師傅又重新整翻好。你睇而家係坐得人，見到有火車係。平時就咁朝頭早落嚟呢度行下咁，哇！嗰個芡汁緊要啦，因為咧菇滾咧會索咗啲味。各位觀眾大家好啊！我而家所在位置肇慶。嗱，話説咁嘅，阿爸阿媽咧就搬咗嚟肇慶一段時間㗎啦。咁咧以往咧就我舅父開我以前舊嗰部歐拉送佢翻嚟，因為嗰部車咧換過個牌，咁啊而家辦緊啲手續，所以咧今日咧就輪到我嚟帶阿爸阿媽翻嚟肇慶嚇，咁啊亦都帶大家睇下啦。阿媽咧就會一個月嚟翻去幾日，大家早幾日睇到影片啦，同下我外父食飯咁啊，順便又翻下去啦，係咁樣嘅。咁咧平時咧就主要喺呢度住多嘅，所以咧就翻到去即係我哋有時候睇緊啲影片咧，我哋喺屋企煮飯嗰啲咧，好唔敢影好多地方，因為點解咧？太亂啦！呢度就雪櫃，啱啱擺得落個雪櫃嘅喎啊！咁啊，仲有個鞋櫃啊，門口呢個叫係咪會叫玄關咧？咁啊，擺下啲雜物啦，個福字添，勁啊！之後掛歷啊，門口咧就要搞好衞生，或者翻嚟啊嗰啲鞋套啊各種啊垃圾喺呢度。阿媽咧搬咗嚟呢度咧已經係有1年㗎啦，係啊，咁啊慢慢逐樣嘢買，因為喺肇慶呢邊咧就空氣好啲啊，咁所以梗係喺度住耐啲啦。咧就個廚房啦，咁啊梗係記你個翻到去我哋同個女住嗰度啦，嗰度烏煙瘴氣好正常㗎啦嚇。呢個係呢個係熱水器，咁咧應該咧全屋嘅熱水器都係喺呢度用晒嘅。仲有排煙㗎喎上邊，咁應該唔係用電嘅，係用燃油嘅，我估㗎咋嚇。因為燃油嘅咧係不能夠擺喺密閉空間㗎嘛，係咪？林內咁啊，仲有呢度咧係有入咗戶嘅燃氣表，咁啊揾師傅嚟抄表咯，又或者電子抄表啦，我唔知啊。沙煲啱餐各種，阿媽就梗係執得企理啲㗎啦。出去之前薑啊嗰啲啊全部都齊齊整整嘅。房係一個好熱嘅地方嚟嘅喎。仲會有把風扇仔啦，或者一個小小嘅垃圾桶啦。有呢個咧，如果你有賓客到訪咧，咁佢就會喺度叫，跟住你開門俾佢入咯。我唔搞啦，成日話咧我自己懂嗰啲紅木咧，其實係從小耳濡目染嘅。呢套嘢勁啊！呢套係咧我 BB 嗰陣咧喺舊屋嗰度醉覺，阿嫲都仲喺度啊！我阿嫲仲喺度嗰陣咧嘅一張麻雀台嚟嘅，呢度打開咧就放籌碼咯。而家就用嚟食飯，咁啊最初有一段時間咧，佢係已經爛晒㗎啦，即係溶溶爛、搖搖揼揼㗎啦。咁但係咧，啲師傅重新整翻好晒，成日同大家講話，我去到廣州見到嗰啲，譬如話海珠區啊、南華西啊嗰啲師傅係整得翻咧，係有道理嘅，我唔係隨口講嘅。而家起碼用得到啊，以前係即係。啲舊木一掹咁樣掹得到出嚟咁勁啊！仲有呢個咧就應該係過到嚟呢邊先買㗎啦。如果我冇記錯嘅話，有呢度哇，全部都係紅木家私。呢個應該都係過到嚟先買嘅。呢個舊屋搬過嚟嘅嚇。咁啊，仲有呢個又係啦。呢個咧又係我之前所講咧，我以前成日講話又喺最舊，而且喺大陸住嗰陣咧又係。搖搖暗暗嘅張凳，阿師傅又重新整翻好。你睇而家係坐得人㗎。咁至於呢個咧就新買嘅，呢個都係新買嘅。咁仲有一部咁大嘅冷氣機，哇！呢啲唔會直吹好喎，喺上邊。呢個係格力嘅電視機啊，肯定有㗎啦嚇。再嚟睇埋呢度，我老豆個藏寶閣啊！哇！你睇啲花樽，淨係花樽都可以講2集㗎。不過我唔識啫，係識講呢套。細個我就喺呢一套嚇嘅上邊跳嚟跳去玩㗎啦。咁最後又係嗰種咧比較溶溶爛爛嘅。當時咧係攞啲
金屬箍住佢㗎。咁後尾咧，而家我哋住緊嗰度咧裝修咁啊，老豆就整埋佢啦，咁啲師傅全部一次就整晒。呢啲咧就係以前大家如果有睇一出金馬獎得獎影片叫做《南海十三郎》，裏邊咧阿十三郎咧就曾經坐過呢套嘅，咁就梗係唔係呢套啦，係呢個款式。以前咧嗰啲人咧最中意坐呢度，同埋我老豆成日講咧話，以前啲人坐喺呢度咧就食大煙嘅咧，咁你坐住喺度嗰度可以擺嗰啲食大煙嘅煙具。不過我覺得唔係啊，但係呢啲已經係過去啦。正係因為咁，所以佢先至有咁多古仔嘅啫。仲有呢套紅木咧，就應該係過到嚟先買㗎啦。哇，好多珍寶啊！有匹馬啦，又有呢個。呢個我估係花樽嚟，都係以花樽為主，又係花樽。仲有呢個係咪宋朝定係南宋、北宋嗰啲係嘛？梗唔係啦。仲有呢個咧，應該我估啊嚇係畫畫或者寫書嘅時候咧，筆筒嚟嘅，我估嘅就係以我嘅水平。有知道嘅觀眾話俾我聽，呢個大家知唔知咩古仔嘅？考下大家啦，大家數下上邊有幾多人？咁如果你數得出幾多個人咧，其實你大概估到咩古仔㗎啦。咁又應該有一位係女士嚟嘅，咁其他都係男士嚟嘅。木嘅你哋應該估到係八仙過海啦，仲有好多珍寶啦，同埋嗱呢兩個咧，其實就唔係太新嘅。你話好貴重，可能亦都未必，但係我都係由細睇住呢個大嘅啦，即係。細個就擺喺舊屋嗰度擺咗好耐嘅，就睇埋個陽台先。呢度咧就有洗衣機啦、洗手池啦 ，OK 嚟嘅。風景咧就極靚啦，係可以望到好遠好遠嘅地方嘅。西江嚟嘅嗰邊係嘛？咁啊嗱，呢度咧就首先咧，你又唔需要擔心話西江會唔會洪水泛濫嗰啲，即係嚟到呢度再算啦嚇。大家會唔會見到有火車過啊？係咪？我都睇到啦，高鐵嚟㗎係嘛？起得嗰度佢廣東省政府都會保住呢度，唔好俾佢水浸啦，係咪先？咁但係咧空氣好呢度咧啱啱買嘅時候咧，咁我就上過嚟一次，今次係第二次嚟，真係慚愧啊！當時咧就梗係全部都未裝修嘅。嗰啲風吹埋嚟咧，當時都仲要唔係11、12月嘅，我記得係，好似係4月份過嚟簽，我唔係好記得啦。好舒服，好涼爽。另外仲有上邊嗱呢個晾衫架啦，咁咧佢係嗰種電動降落嚟嘅，哇勁啊！咁就唔使下下咧去攞個丫叉叉上去啦嘛，咁啊全部降落嚟，降到咁上下啦就整咯。Panasonic 嘅喎，呢度咧嗱有塊玻璃咁就可以睇到外邊嘅景色，幾好啊！又或者過嚟呢度欣賞下嗰啲紅木咁咯。呢度仲可以有2道門出入添，正喎嚇。同埋下邊嗰啲物業都幾勤力嘅喎，又喺度搞緊衞生。咁啲小朋友咪喺嗰度坐住咯，大家睇唔睇到？呢度咧就遠離咗肇慶市中心嗰啲舊區㗎。呢度咧就過去嗰邊大概仲有10零20分鐘車程嘅，即係譬如翻到去食粽啊嗰啲地方咧，嗰度咧就係小區嘅入口啦。架車一入嚟咁落去停車場，好舒服嘅。小區都幾大嘅，我哋呢度6棟。舅父咧成日都有佢自己間房嘅，不過佢今日唔得閒嚟嘅，舅父就瞓呢間房嘅。咧就從來未瞓過，可能有啲朋友嚟瞓下咁啦。客房第2個客房係嘛？咁就我嘅主人房就咁啦，都好大嘅嚇，唔係嗰種即係3邊落到地嗰啲牀咯。不過套房主人房裏邊咧，仲會有一個洗手間，方便啊。咁佢洗手間係簡單淋浴都可以喎，嗬，但係就唔會喺度沖涼嘅喎，擺下嘢，要整門咧就冇整啦，咁多個洗手間，係就係洗手間，同埋全屋都有冷氣機啊，正常㗎啦，同埋哇，舅父呢幅畫勁喎，古寨來客，
都應該我老豆揀嘅啫。咁樣，因為架車咧就啲電咧就所剩無幾嘅，比較極限。咁呢度咧係有得慢充裝，我哋我阿媽咧帶我去慢充裝，順便喺下邊小區簡簡單單行一行，咁啊去食午飯嘅。而家係10點充電啦。點解要呢個咧？就係嗱，嗰盞燈藍色着嘅。咁佢呢個咧就係慢充嘅啫，即係1個鐘頭充7度電嗰啲，急用一用應該就冇問題。咁通常會用支付寶掃一掃，睇下得唔得啦。掃完之後冇反應嘅，咁啊終於充得入啦。因為等人去食飯咧，都仲要揸8分鐘車，費事搞到咁極端啦嚇。周圍行下啦，都幾多人買咗喎。係啊，入住率都幾高，都買唔到啦，賣晒咁滯啦嚇。早賣晒，好早賣晒。咁啊方便啦，嗱又有快遞咁啊，要唔要落嚟攞啊？定係佢？呢度有個驛站。哦，有驛站，喺驛站呢度。買菜買剩嗰啲。簡單嗰啲就。今日落單，聽日攞又嚟呢度。哦。同埋頭先嗰個即係停車場入口嗰個便利店啊。哦。嗰度攞又得。哦。哦，呢度有個啲士多。係。啊，買下雞蛋啊，簡單度就係入去。哦，變晒都。嗰邊又有個小食店。哦。早餐。哦。呢度有快遞驛站，外邊咧都係見到仲有好多停車位嘅。咁你喜歡停啲電雞喺度啊？咁唔係下下開車噶嘛，都有上網啊，有一裝寬帶，都幾好啊。我即係星期6日先噴嘅，咁啊係日日噴，其實都冇咩人睇。哦，係喎，呢度上邊係喎，最靚呢個位喎，有滅蚊燈。咁啊綠化都幾好啊！先頭望落嚟嗰啲小朋友喺度玩，咪全部喺度都放假嘅喺度玩啦嚇。咁啊綠化都真係幾好嘅。我喺呢度就可以上翻我哋先樓上。哦，佢呢度最大係8棟啊？唔止喎，15棟喎，仲有別墅喎。16棟別墅，哦，都幾靚。15棟係別墅。16棟係酒店。仲有啲阿姨喺度玩啤添。嗰度啊，見到有火車，係。平時就咁朝頭早落嚟呢度行下咁咯喎。又唔使話硬高硬低啦，係。所以翻嚟隻腳舒服。呢度開始係1棟啦，1、2、3、4。哦。咁啊去到酒店。咁啊低層呢啲就梗係冇咁企理㗎啦。呢度17層。17層。我哋嗰度19層。哦，翻到去淘金嗰度住咧，嗰個斜坡上咧，莫講話阿爸阿媽啦，我同個老婆都已經開始隻腳都吃力啦。唉，早2年都試過膝頭哥痛啊，我行到嗰個就後生啊復原得到嘅，年紀大啊復原啊冇咁好啊。嚟咗呢度咧，行平路，加之空氣一定，就算你廣州市區而家空氣好咗幾多都好，呢度都好過廣州市區，係嘛？望住啲山咁。幾好啊！又望到山咧就唔使近嘅，望到就得㗎啦。呢啲又望得到，太近又唔好嘅，佢擋住你嘅。係啊，搞衞生啊，各種都有。嗰邊有個羽毛球場。仲有羽毛球場啊？3棟嗰邊有個乒乓球場。哦，係幾錢1平方啊？呢啲？2個6。2蚊6。哦，咁都唔算好平喎。唔算平嘅，不過就做得足啲服務。非常好，但係即係收得錢就有做嘢。龍湖嘅全國第10強啊！龍湖集團嘅物業，咁啊呢度已經係賣晒嘅啦。呢邊就向西。哦，呢邊向西，我左手邊向西。我哋入門頭先嗰度就向南。向南，咁啊先頭嗰度就幾個方位都望晒，都向晒㗎啦嚇。東南西，站就喺呢度，又唔會話好近民居，唔似我哋屋企對面日日打交嘅，你知唔知啊？嗰度個垃圾站日日嗌嘅。好乾淨。嗱係啦，第2個咧就係要清得乾淨，如果唔係擺3日先嚟清咧，就又打交嘅。1日清2次，好乾淨嘅。我哋嗰間房望出去對面咧，咁啊有個小區，好舊嘅。咁啊嗰度咧就有一個垃圾站，咁嗰啲垃圾咧日日就喺嗰個門口過。都算啦，仲要咧嗰啲住戶同嗰啲執垃圾嗰人嗌交，咁咧執垃圾嗰啲唔憤氣，一路行就一路開住個咪，因為佢又有咁嘅權利嘅喎，收垃圾收，特登放慢行嚟嘈住佢，嗰啲咧就特登攞架單車攔住佢，唔俾佢入，哎呀打交見過幾次啦，仲要未見過嗰啲都唔知啊，
咁啊呢啲咧就物業就騎嚟啊，即係樹葉都揾唔到多塊咁咯。嗱，如果頭先另外一個出口就喺呢度，哦，第日整好咗之後咧，呢度又可以出埋去。落去，嗯佢就未整好。嗯。佢出邊嗰度咧又準備整個人民公園啊，哦。整個公園就空喺鼎湖山嘅。哦。準備整個纜車。整纜車。呢度仲有酒店，好似阿舅父啱啱搬嚟嗰陣都住過下酒店。我哋咪喺度住咗10日。即係未裝修好。裝修啊，未。咁你又要散下啲味。裝修就唔使㗎啦，未裝家私。哦。啲電器啊。係裝修唔使。哦，空調啊。啲櫃啊嗰啲。鞋櫃啊，嗰啲未整好。咁啊，都係叫人哋嚟裝嘅啫，人哋擺晒好嗰個喎。你話嗰個位，佢起屋嗰時都整好晒㗎啦。係咪？我知啊，嗰啲家私啊、裝啊、床啊嗰啲，咁要佢嚟擺落嚟㗎嘛。哦。呢啲係出邊嚟㗎。咁喺肇慶呢度買都方便。咁嗰陣未有阿舅父未有嗰部車咁樣，都係打車去咯喎。買餸又好，咩都好啦。唔使打車㗎。門口有巴士。出邊嗰度有公交站，即第二條馬路就公交站啦，好近嘅。咁啊，仲要係因為買咗呢度咧，就坐車唔使錢，係因為年紀夠大定係？哦。嗱，廣州就唔同嘅。廣州咧，你唔係廣州戶籍咧，你買10間都冇用嘅，都係唔免嘅。啊，即夠年齡都唔免嘅。呢度只要你係喺度置咗業，唔使置業，即係人嚟到，只要你肯去申請。但係要申請60歲，唔使申請就攞個身份證啦，張相去即時辦俾你，陣間你就坐得㗎啦。即係去過一過咁，如果你係長期嚟呢度，可能玩半個月咁啦，咁啊就你玩1日咁啊唔好去搞啦嚇。你話玩半個月咁就可以去搞咗佢。坐車就坐到去四湖，坐到去高腰都免費。成個係肇慶，因為管得好多地方嘅。都免費嘅，11、12度。哦，9到12度。睇先，我哋嗰度5、6、7、8係啦，9、10、11。係。咁啊好啦，都行得差唔多啦，翻上去。嗰度嗰啲就別墅啦。哦，前邊嗰啲別墅。別墅打橫呢個別墅。嗯，係幾安靜。13、14度。呢度咧就係別墅區買晒㗎啦，別墅區係嘛？就帶獨立車位，2個應該係嘛？有啲1個，有啲2個啦可能。不過咧呢度車位係絕對夠用，你唔使驚先喺一邊兜嚟兜去，全部都係車位。前邊係商鋪。前邊就有商鋪，即係先頭行過見到嗰啲。不過商鋪就另外賣。哦，即係佢就唔會話別墅就包埋商鋪，咁都正常嘅。呢啲外來人管理都好規範，好似先頭咁門口嗰個哥哥雞認得你啦，係嘛？就出入冇所謂啦，同埋要拍卡。咁啊，而家已經過11點半啦，我哋就去食中午飯。咁喺顯陽湖附近嚇，揸車過去5、6分鐘就到，好快嘅，好方便嘅。嗱喺呢度咧就最年紀大嘅踩電雞梗係唔好啦嚇。有架車仔，好似大家如果一直有睇我以前影片嗰啲忠實觀眾咧，就知道嗰架車仔點樣好用噶啦嚇。一食嘢咁啊，開到去食個中午飯，超方便咧，亦都係嚟到呢個時間咪翻屋企食飯啦。佢哋唔出去食噶啦，望住座山。終於又嚟到食飯嘅地方啊！10零分鐘車程，幾好開嘅。顯即係磨嗰啲蜆啊，顯陽湖酒家呢度係食粵菜，哦，新開嘅，仲有啲飲茶添。都嚟餐廳其實比我想象中多人，今日係星期2嚟㗎。咁啊外邊咧都停滿車，然之後餐廳咧因為佢呢個太大啦，所以咧其實睇上去唔多人，但係眼望落都有10張台嘅客人㗎嚇。停車方便啊！肇慶近北江，所以咧啲蠔鮮都幾豐富嘅。咁嗱，河蟹、炆蝦、毛節瓜貴啲啊，68。但係咧，你係咪廣州係好少見得到先？炒禾蟲啦，撈汁、秋葵、花甲啦、脆魚皮咧一應俱全，仲有大頂涼瓜、
哦，仲有呢個啊，真係未聽過啊！涼瓜炆鹹三泥魚，鹹三泥魚即係點咧？我估佢應該係鹹魚嚟嘅。有啊，狀元至尊炒飯，哇，勁到！又或者上邊金榜題名，哦，呢個畢業季，即係好多人咧呢個時候畢業啊嘛，咁啊謝師宴咁咪過嚟食咯。楊枝甘露18蚊一份，同埋啊鼎湖區讀書嘅學生憑學生證消費啊，就有呢啲優惠啦。之外仲有點心啦，點心就不一一細數啦嚇。呢個好處咧就係咁啦，你係咪可以睇到晒啲圖片先？睇到啲圖片咁啊知道如果你係外邊嚟嘅客人唔知道咩樣咁你一睇個圖片咪知道嗰個點心係咁樣樣嘅，中唔中意食咯？仲有腸粉，好多嘢食啊！不過腸粉應該呢個時段唔供應啊。咧就菜式啦，嗱煎麻雞咧係嚟到肇慶其中一樣必食㗎嚇。呢個得啊！而家全部45啊 XO 醬洋茄子又有45個。除咗先頭講嗰啲以外，咁啊仲有好多啊嚇，西江皖魚3味138啊，好似今日咁其實都可以嘅。爽鱔甲魚、避風塘炒蝦都有，個係燒鵝98蚊，白切雞128一隻，食羅漢齋嘅嚇，羅漢齋好食呢度。個係鼎湖上素48，又或者下邊呢啲養生豆腐58，啲水靚嘅豆腐好嘅。如果食完飯仲可以叫啲點心，水牛奶蛋撻有3隻喎，18蚊一份；酥皮榴蓮燉奶18蚊一份；鹽焗水鴨仔係咪喺廣州嗰啲飯店少見到啊？出到嚟咪多呢啲嘢食咯。又或者鳳城炒鮮奶，咪食幾嚿燒鵝，好大碟喎！而家我哋仲有豉油雞128啊！之外咧都可以數碼點餐，我哋決定數碼點餐啊！呢個時段咧都仲有一叫點心嘅，不過咧優惠時段過咗就不必啦嚇。咁啊炒飯又得啦，皮蛋瘦肉粥，有啲有圖片，有啲冇圖片。呢個係38蚊。我明咩意思啊？你買咗呢個權益卡之後咧，就可以用呢啲價錢嚟食，咁咧就即係老闆呢啲吸客之道啦嚇。呢個係108元權益年卡就可以食到呢啲。一個送上嚟咧勁啦，肇慶名菜鼎湖上素。最傳統啦，嚟到肇慶咧，呢個係要食嘅。嗱，有啲雲耳係嘛，木耳，有啲呢個公筷啊，有啲白果，咁啊有青青綠綠啦、紅紅啦嚇，呢個菇菌。話説嗱，呢個名菜咧就兩湖度咧就係我哋粵菜嘅一個代表嚟㗎，鼎湖上素咁啊嚟自呢度嘅。點解會嚟自肇慶咧？就嚟自慶雲寺啊！相傳啊萬歷年間咁就已經當地慶雲寺嘅僧侶咧就諗到有啲味餸嘅。咁啊去到光緒年間咧，咁啊慈禧太后咧仲將佢擺入埋呢個滿漢全席添，勁唔勁？呢一味餸咧就叫做嶺南佛齋頂峰之作，好勁啊！咁啊有三菇，又有花菇、草菇同埋猴頭菇，不過呢個係冇嘅嚇。咁但係咧就有其他嘅菇菌代替咗咯。譬如好似呢啲咁啊，呢個我估雞髀菇啊，我估呢個係咪？咁咪有粉絲，最正宗嘅咧仲會有雪耳啦。嗱呢個就雪耳啦，呢個雪耳，咁啊雲耳啦，黑色嗰啲木耳啦嚇，咁各種擺晒喺裏邊嘅。仲有個芡汁，亦都係最重要嘅一個組成部分啦。另外師傅咧就中意食豆啊，因為要補充身體嘅養分噶嘛。咁咧又有腐竹，仲有金針菇添，我見到。好幾塊啦，肚餓啦。點解話嗰個芡汁緊要咧？
因為咧菇菌咧係會索咗啲味嘅。咁啊呢個腐竹咧就可以好好咁索到嗰啲味，嗰個味咧又調得好，即係下邊嘅芡汁啊。呢種係餸飯最好，仲大碟咗，但係價錢又貴咗。同埋呢啲菇菌咧都要浸好耐先至得嘅，如果唔係咧硬唔得㗎嘛。自己係啦，自己整就冇咁容易嘅。冇咁多樣嘢嚟執。係啦，自己你整樣樣煮好佢好煩啊嘛。好似燒鵝都係燒鵝，梗係外邊買自己幾鮮啊冇。佢係新鮮。燒啊。包括呢個都係啦，就係個芡汁咁啊，浸粉絲，多功夫。不過呢啲咁大嘅餸2個餸都夠晒啊，3個。係。好似咁索滿啲汁嘅。同豆腐係食唔晒。嗰條魚嗰個。係有冬菇啊！齋菜裏邊咧，比較好嘅菇菌咧，都見得到嘅。冬菇都夠大。另外嚟到依家咧，客人又比先頭多咗啊！仲有房啊即係佢係會。佢話最低消費100蚊一個人。哇！同大家講下具體位置喺邊。首先咧，紫雲谷喺呢粒星星呢度。睇唔睇到紫雲谷？咁咧，再往南行咧，就係、就係高腰嚟嘅啦，西江啊，即係呢度會有星湖啦，會有同佢老婆成日去嗰啲，譬如話口江市場啊，各種啦。至於呢度咧，靠北少少就近鼎湖呢邊嘅，係啦。呢邊咧新區就譬如話要有鼎湖站啦、鼎湖山風景區啦，超正啊！又或者萬達廣場啦，就算喺呢度咧，先頭我哋嗰度住嗰度去紫雲谷碼頭都唔係好遠嘅啫。如果大家有揸車嘅咧，去紫雲谷碼頭嗰度，咁坐輪渡過去對面。然之後咧喺嗰邊揾嗰啲農莊，好正！我哋食過一次，不得之了。我老婆食到嘴舐舐嘅，即係嗰啲好隱世嗰啲農家菜咯。但係就未必會開，但係環境就肯定唔係話好企理啊嗰啲咁樣，但係隱世咯。咁至於商場咧，呢邊就有萬達廣場。不過咧，阿媽就話萬達廣場都更加知道執咗。咁等陣就會帶大家睇嘅。附近嘅樓價咧係咁嘅，都有二手㗎啦嚇。譬如話保利花園咁樣，呢個係1期6000蚊1平方米，又或者上邊呢個2期都係6000蚊1平方米。咁佢面積係會比較大嘅。譬如話好似呢一個咁89萬啦，又或者下邊呢啲咁樣咧，就面積細啲70平方41萬。咁呢啲係二手㗎，記住5000幾蚊啊！呢啲攞嚟度假會唔會貴啲咧？就算長住都冇問題啊！呢度附近嘅呢度咧就近城軌站啊，近唔近城軌站呢度？係咪叫城軌啊？唔係，嗰個叫做火車站鼎湖站鼎湖東鼎湖東站。以前肇慶東係肇慶東站。以前咧舅父冇話咁成日揸車嘅咧，就要坐高鐵。咁喺呢度坐到翻去屋企廣州南站咯喎，20蚊啊？唔係，好多班嘅。25、24、28。咁去到南站要幾耐啊？1個鐘。40幾分鐘。有啲廣州嗰站51分鐘。即係有啲又慢啲，有啲快啲。咁同埋仲有就係嗰個有個城軌嘅喎，可以去到番禺嘅喎，好遠嘅。去到東莞。去到東莞就肇慶東站隔離。去到番禺長隆。
東莞啊，東莞、惠州都到嘅。惠州啊，惠州啊，去到不過嗰個就會慢咗呢個咩湖啊？華陽湖係嘛？華為嗰個咩湖啊？哦，松山湖。松山湖我去過，經過松山湖。好遠過咗2個鐘。係，佢要兜好遠嘅。好慢，我哋上去睇。但係如果坐高鐵啦嚇，就快啲啦。又有大巴。直接去香港。大巴咧就去到滘口校站。一人2蚊2蚊有。哦，咁啊，梗係坐高鐵好啦，係嘛？而家燒鵝都到埋啦。大個。好大份喎，整個火盤貴啲啊，咪大份咗啫，之前平，啱開咗陣梗係平啦。我好似好耐之前嚟過呢度，當時仲係好似疫情期間定唔係好記得啦，就個嚟呢邊充電嘅，但當時都未有咁有規模，因為咧肇慶呢邊咧係好多學校㗎，譬如啱先我哋經過嘅又有醫學院啦、定藥學院啊，好多學校嘅，環境好安靜，讀書好啊嘛。嗰間咩商學院好靚啊，睇到。啊，廣東商學院有，我都入過去，好耐之前。嚟試完個數，就梗係試下燒鵝啊！燒鵝咧咩都假，最緊要夠熱啊！唔熱嘅咧幾靚部位，師傅幾靚都冇用嘅。咁呢個應該係夠熱嘅，因為下邊有個爐。佢呢度啲燒鵝又唔似話順德啊、東莞，佢啲鵝肉嘅顏色咧深啲嘅喎。同埋唔算好邪惡咯。我成日講燒鵝邪惡咧，其實裏邊啲肥膏多唔多啊？有2個原因嘅。第一個阿師傅用佢出神入化嘅刀工片走咗嘅。都幾香脆。同埋呢個鵝皮咧似順德嗰種做法，佢係會咬落去咧有油脂滲出嚟嘅。就唔似話東莞嗰啲咁樣，會比較脆口啲。呢啲鵝肉都幾實淨嘅，咬起身就冇話好似順德嗰啲咁樣個皮咧，雖然係好脆索到汁，但係鵝肉咧唔算索得太多汁咯。咁但係就總體嚟講都係好食嘅。有幾人千人㗎啦。接嚟試下第二個部位啦。呢邊呢邊好啊，呢邊可能索到啲汁。呢邊嘅物價就應該平過廣州好多啦嚇，買餸啊各方面同屋企比，唔係屋企係特別貴嘅。我哋試過去過咩龍津路啊、西朗嗰啲咧就平好多。咁但係我哋係揸車去，平時阿爸阿媽咁，你叫佢點樣啊？叫阿舅父揸車去西朗市場買餸都唔合適㗎嚇。咁啊，樓下食個早餐，又或者自己煮個早餐，咁啊落去行下。阿爸啱啱先講，早幾日翻到廣州，嗰啲空氣受不了。而家已經廣州嗰啲空氣好咗好多㗎啦，已經係好咗好多㗎啦。行起身都覺得個鼻好難接受，因為我哋成日聞慣啦，唔覺嘅真係，即係聞唔慣，一去到咧就覺得哇，點解咁樣嘅？已經好咗好多㗎啦。最尾埋單128蚊，咪3個人喎。咁啊，人均40蚊，而且個燒鵝咧係食唔晒嘅，價比都算高，坐得幾舒服，同埋夜晚會更經濟實惠啲。係喎，仲有個盒喎嚇，要打包燒鵝。喂，燒鵝就食成咁樣，都幾好食嘅，幾脆嘅啲皮，啲肉咧佢係幾緊實㗎嚇，幾緊實嘅。所以佢冇咩。我哋係食飽飽，而家接落嚟咧就送阿爸阿媽翻去午休。我咧就有2件事情要做。第一個咧，我嘅車要充電啦，唔充電唔得嘅嚇，咁好快跪低。第二咧就係帶大家去萬達廣場行下，咁啊下個環節萬達廣場見。萬達廣場，哦，今日天氣熱咧，用電快啲，唔知關唔關事啊？我用到咧得翻，其實先頭係15嘅啫，入去充電。仲有50分鐘先充完。咧充電樁夠多啊！呢度咧只不過係冰山一角嚟嘅啫。呢度萬達廣場，我咧就上商場行下啦。咁但係咧一定要記住邊個位啊？充電免停1小時，咁即係停車又唔使錢啦嚇，仲有得洗車添。不過我唔需要洗車。萬達廣場夠晒大嘅商場，喺嗰度上去咁啊飲下奶茶啊，行下商場啊，咁咪得。呢度停車平啊，你睇下。
3蚊2個鐘，第1個小時唔使錢，85蚊一個月。廣州停車係咪好揦脷咧？月保150蚊一個月啦，如果廣州85蚊一日都夠膽收你。廣州咧好多物價都好平，停車又睇下有啲乜嘢食啦，粵菜餐廳啊，飲茶嗰啲咯。嗱，人哋咧呢啲夠膽啊，寫埋個價錢出嚟，講明個價格就係佢嘅優勢。牛嬌氣應該食牛嘅我估，壽司啊，呢個湛江美食添。嗰度食飯咧，其實阿爸媽話已經比之前貴咗。之前咧係30幾蚊嘅燒鵝，咁佢又冇話好食咗與唔好食咗嘅。同埋正係因為咁咧，所以原先我阿爸想叫個生蠔，佢都係唔叫啦。咁事實上又夠食嘅嚇，你食唔晒都係打包嘅仙樓嗰度120蚊。係咧選擇夠多，自然就平㗎啦。咁你覺得嗰度貴，下次咪唔去嗰度食咯。橫掂佢哋兩佬都係同個舅父揸住架車周圍去，因為舅父食得多過我嘅嚇。譬如好似呢個咁。火鍋邊菌火鍋，嗱你有咁多選擇，競爭一大啦，咁價錢自然平咯。呢邊係至尊燒鵝，呢度就係先頭嘅牛嬌氣，仲有肉蟹煲咧，樓上仲有牛扒。咁佢萬達商場咧就唔係話好高嘅，佢呢度咧4層樓嘅啫，上邊嗰一層咁就到而家呢一層，呢層主要係餐廳居多。譬如好似嗰牛嬌氣有咩食啊？咩都有得食咯。飲茶嘅又有叫餸嘅，一魚三味咁似仙樓嗰度嘅，佢哋好興咁嘅。好多長者咪咧，好似我爸媽咁樣，其實都係咁嘅啫嘛。懶鬼得煮飯啦，日日煮，咁咪食飯咯。咁啱啊，舅父今日翻到啦，譬如咁你咪帶舅父嚟，食下嘢咁咯，好開心嘅。話日日食嘅厭啦，咁咪買餸咯。仲有呢個係食牛肉火鍋嘅，應該係海鮮火鍋，呢個仲勁，放題自助79蚊一位啊，好多人嘅喎裏邊，唔係話一個客都冇喎，因為而家咧已經係2點鐘㗎啦嚇，佢哋唔使翻工咁樣，唔知啊，因為放假可能同啲小朋友出嚟食咯。呢度就寫住佢哋放題有啲咩食嘅，有咁多嘢食嘅。長虹鸭腸啊，猪脑花斑鯊魚啊，就是那個自助都有這些吃。是的，是的。哦，那很好。還有毛肚啊、千層肚啊，還有都有。豬肉、雞肉啊那些都有。哦，就沒有別的加收的啦。沒有，除非就是說你喝酒啊那些就酒水的話就是正常，我們就是說你要去你要喝的話，那就去對對啊。正常我們店裡面那些其他像一些蒸的那些都有。都有。對，那些都是有的。好，下次來試一下，今天吃飽了。對，我看一下，還挺熱鬧的。對，可以。謝謝。嗱，下次如果大家翻到嚟咧，你哋喜歡食深圳嗰啲火鍋咧，其實咧嚟到肇慶平得多。不過深圳咧就求方便嘅啫嚇。有牛蛙煲啦。椰子雞啦，呢個係客家菜啦，喂唔係完全冇人嘅喎，真係估嘅咋嚇，我估嘅啫。第一個放假啦，第二個咧肇慶係旅遊城市嚟㗎，幾多旅遊景點啊嚇！我老豆講咗5分鐘，咁佢形容下究竟我哋去邊度玩咧？講咗好耐。嚟到呢度遊玩，咁然之後咧就食下嘢，同啲小朋友咁或者係祈下福啊咁嗰啲咧，好啊！破破爛爛的烤肉店，又係無限暢式啊！69蚊位喎，69蚊位喎，咁多喎，幾好喎！係呢一種燒烤啊，烤肉嘅。兒童35蚊一位咁嘅咯，咁呢度係人少啲啊，大廣場真係大，我淨係行咗簡單一圈嘅，就餐廳嚟嘅。個奶茶店都咁大間嘅，我可能會買啲奶茶飲嘅，不過唔會係呢間咯。更加人多，大家睇下下邊啲小朋友嚟玩啊嘛，2點鐘繼續玩。其實朝頭早會再熱鬧啲㗎，放假咪做咩咧？而家應該係多數會翻去午休嘅。但係都仲有啲小朋友咯，對面又有食麵嘅，呢度係睇到，啲師傅喺度拉緊啲麵，度咧仲有雞蛋仔，香港正宗，價錢係雞蛋仔，我見到12蚊咯，最
傳統嘅味道，12蚊雞蛋仔。呢邊就係陝西菜啊，陝西涼皮，師傅喺裏邊啊搞緊啦，喺度炒咯。拉麵咯，同埋比我想象中多人咯，都有幾台。仲有價格就係咁樣啦。葱油餅13蚊，又唔貴喎，有啲好離譜喎。羊排15蚊9有一條。飽唔飽啊？係喎，小朋友仲問佢飽唔飽添，因為開心啦小朋友。再嚟對面咧，仲有比較出名嘅，但係唔算好高調嘅江魚兒，對面都有。我記得喺廣州咧，珠江新城先揾到佢嘅，全部都係餐廳啊！好啦，咁我唔行住啦，落一層睇下有咩睇，冇咧直接去買杯奶茶飲下坐下，充電都幾快嘅，仲有35分鐘就充滿。咁佢到後段會慢啲嘅，我就決定喺度充滿佢啦。因為佢哋充電價格唔算勁平，咁啊咁唔好彩，我而家撞正又係貴嘅時段啦嚇，平嘅咧1蚊咯。而家係貴嘅，1蚊2毫半咯。先頭阿爸媽住嗰度附近有一個快充裝，我見到而家呢個時段8毫子嘅，8毫子啊！點解啲電會咁平咧？有幾個因素嘅，又要睇翻個當地啲電價咧，唔係好貴啊。係啊，有分啊，係啊。譬如話我哋上次去陽江咁，係平到好駭人聽聞咧。點解咧？就喺嗰個發電站隔離啦。咁佢收得你幾貴？因為啲電咧其實有少少常識嘅，知道啲電唔用咧就冇㗎啦嚇。佢發咗出嚟，咁佢會做，譬如話做幾多功率定律咁啊，做一定住唔停得嘅嚇。嗰層係賣衫嘅，唔係呢一層賣蛋糕。天鵝公主喺呢邊係手機貼膜，前邊就有麥當勞，呢度係1樓嚟。仲有賣手機嘅添。阿媽講咧，試過舅父部手機小米手機有一次壞咗，專程要過嚟呢度整啊，因為佢哋年紀大又唔識啦，可能我啊或者年紀輕啲就好容易搞掂啊，佢專程要過嚟呢度整，全部都有嘅，甚至賣埋冷氣添，就係除咗車冇得賣咯。另外都有不少餐廳啊！呢個哇，仲有火車添，真開心！啲小朋友就喺上邊坐咯。內地啲商場夠大嘅，就可以咁做。仲有個平價西餐店添，意粉都係28蚊啫喎，29蚊啫喎。呢個唔係連鎖式嘅，但係都幾開心喎！第一出有啲公仔幾得意。氹到啲小朋友嚟喎，牛扒餐有意粉98，隔離仲有星巴克添，同埋霸王茶姬，就名創優品啦。呢度就小朋友喺度玩嘅地方咯，都幾大。仲有藍色嗰個瑞幸咖啡啊，都有。仲有一個畫展啊，嗰啲小朋友畫展都畫得幾靚啊，幾有創意。和平，至於呢個就應該講環保嘅啦，講啊，你話同嗰啲好頂級嘅商場比咧，咁呢度肯定唔係話最好嗰種㗎啦，即係平民化少少啦。肯定有啲金鋪唔係話最靚嗰啲嘅，咁都正常㗎啦嚇。再仲係超市，不過我啱先揾過啦，超市好似冇做啦，已經呢度。另外隔離仲有肯德基，又或者係必勝客咯，仲有奶茶店。但係呢度咧，我見唔到有喜茶嘅，或者有我揾唔到咯。但有星巴克嘅。而家肇慶咧越嚟越多人置業㗎。話説早幾年咧，我仲喺天天洗衣做嘅時候咧，有同事收到電話就推廣買肇慶嘅屋。當時唔識啊，同埋當時樓價好貴㗎。買肇慶做咩？又揸車做咩？我而家其實咧，雖然唔會有人話日日揸車嚟肇慶收工，但係咧，你係可以有一個咁嘅選項㗎。當然啦，睇緊我哋影片嘅觀眾就梗係冇咁嘅可能啦。就算我阿爸阿媽咁樣
因為呢度咧係去南站咧，佢哋打車去南站係好方便嘅啫。咁我阿媽熟咧就可以就試過幾次咧，佢就可以預先買定飛去到肇慶東站，咁咧就直接有得入站嘅啦。因為呢度啲站咧唔同廣州南站咁大，又唔似西九龍啲咁大，要慢慢行。佢摸熟幾次門路咁就 OK 嘅啦。你係可以喺呢度嘅，就係要轉車啊嚇！廣州南站轉車，咁啊你就翻得到香港嘅啦。點解我會知道咧？因為好耐之前，我記得應該係第一次去香港，即係疫情開放之後第一次去香港。我喺元芳嗰度應該冇記錯啊，就遇到一位觀眾，佢都話喺肇慶呢度自助。咁當然啦，我唔知道人哋喺邊度知。當時我都同佢講，我爸爸媽媽都喺呢度買咗。咁當時咧，我爸阿媽咧仲係喺度操辦緊啲家私嘅。佢係會計好啲時間，大概幾時有家私到啦，咁就翻上嚟肇慶一次。咁啊試過嗱，啱先聽見啊，我媽講都話有一次咧係專門係住喺隔離嗰個酒店住咗10日，咁啊日日家私到，咁啊而且要散味噶嘛，係嘛？咁啊搞掂晒㗎啦嚇，算係新區嚟嘅，就冇話舊區嗰啲咁嘈吵嘅感覺咯。先頭揸車又係哇，嗰條路邊度有車㗎嚇，好舒服㗎開。可能有啲觀眾話：喂，如果港車北上嚟到呢度住，雖然呢個可能性好低，但係你諗下之後嗰條路闊到咁凄涼，我媽都話點會開唔到啊？阿舅父咧係一個我未出世已經揸車嘅人嚟嘅，咁佢喺廣州市中心佢都話好頭痛啊揸到，但係嚟到呢度咧，即係成個人都係放鬆晒嘅，無論係我舅父啦、我阿爸阿媽啦，我阿媽隻腳唔好，佢上唔到屋企嗰個斜坡㗎啦已經。冇乜幾次會上嘅，就算係咧，佢真係要去咧，佢會叫佢舅父揸架車嚟接佢去喺廣州啊。喺呢度有時就可能會舅父唔得閒，就好似今日咁我帶啦。有時又或者係坐巴士咯，咁啊巴士又唔使錢，夠65歲直接去申請就得㗎啦。大商場啊，唔係再好似以前咁急嘅節奏㗎啦嘛，樣樣慢啲。家都話其實我老婆講嘅，佢話賣貴咗啦，即係話我阿媽。咁但係咧，我阿媽咧，佢嘅諗法咧就係覺得過到嚟呢度住咧真係好舒服。雖然佢哋已經係退休人士啦嚇，係賣貴咗少少，但係大概都係使到咁嘅數字啫，唔係600喎。咁你想點咧？係咪？然之後生活環境、生活質素大提高，空氣又好咗，食嘢咧又唔係好貴，因為選擇多啊嘛，幾好啊嚇！買餸嘅話咧，就你話如果同廣州龍津路啊、西朗市場比咧，呢度係會貴啲，嗰度真係好平，龍津路幾離譜，大家有睇過我啲片嘅啦。但係你唔係買好多嘅話，其實都冇乜所謂嘅啫，係咪？咁買少啲咯嚇，同埋咧，原來我阿媽咧都係唔知道嗰個口江市場，因為我同老婆每一次嚟到肇慶咧，都會去嗰個市場買少少嘢先走嘅。原來佢係唔知㗎，咁啊睇下聽日有冇機會帶佢啊？佢都係後邊街嗰個市場嘅啫嘛。而家天氣熱嘅，梗係唔好行啦。其實如果秋涼，咪同老豆兩個咪行下咁樣冇問題嘅，當健身啫嘛嚇，幾舒服。都仲有蜜雪冰城添。同埋賣體育用品咯，屈臣氏都有，眼鏡鋪咩都齊晒㗎啦。嚟到呢度咧，真係好放鬆嗰種感覺，因為呢排咧身邊有啲麻煩事、麻煩人，都幾頭痛嘅係。因為嚟到呢度咧，成個人放鬆晒，理得佢啊，係嘛？咁同埋咧，呢度返香港西九龍咁方便嘅，搞到好似賣廣告咁。就俾大家睇下，講清楚嗰個樓盤咧，我阿爸阿媽咧嗰間屋咧已經係最後嗰幾間嚟㗎啦。啲人唔怕講肇慶東嗱，好似呢一個咁啊，我揀香港西九龍進站口，咁啊已經去到西九龍㗎啦噃。大家記住啊嚇！去火車站，而家講緊佢係選擇到同你坐巴士，佢都傻嘅。坐巴士要46分鐘，你梗係打車去啦嚇！打車去，咁啊大概都係坐1個站巴士咁啊已經到啦。
然之後去到火車站，去到香港西九龍。如果你買到呢班飛嘅話，係1小時42分鐘。呢個佢應該係直達嘅，係咪？係啊，嗱，佢喺昆明開出嚟嘅，一路去到廣州南、虎門、深圳北、西九龍，車你都唔使落，上車就瞓覺，唔好理佢瞓。尤其係翻西九龍嘅總站嚟嘅，瞓係嘛？瞓個半鐘頭到咗啦，咁啊西九龍咁啊又可以聽日繼續去搏殺咯，係嘛？咁至於咧嚟到週末你喺度飲杯星巴克，哎呀轉唔到啲星巴克都特別好飲㗎，係嘛？星巴克都特別好飲。呢度咧就確實係需要交通工具啊！嗱，你如果行嘅咧，因為路程係比較遠咧，外邊嗰兩位小朋友咁樣真係人乾咁啊曬到，步行是不適合的。呢個係拖肥糖嚟。